日好開心，因為咧可以嚟到咧我哋荃灣商會啦呢間咁好嘅學校，一齊咧去舉辦呢個跳舞比賽。因為我知道咧小朋友上台咧必定係好興奮、好開心。隨住個時代改變咧，多咗家長係留意到全人發展嘅重要，即係話咧唔係淨係讀係咁咪書，就係咧多啲親身體驗啊，去玩下啲活動啊。嗱咁今次呢個跳舞咧，就正正咧就係讓小朋友咧就係透過合作，然之後咧就係去學習去。練一練嗰個膽量喺大舞台，喺個大舞台嗰度展示。咁呢個咧就配合學校嘅一路落嚟嘅發展。所以咧，你一叫我就即刻支持啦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就請到馬灣嘅啟思幼稚園就係怡島校長啦。校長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其實點解今次咧會帶小朋友嚟參加我哋呢個舞蹈比賽嘅？係啊，因為我哋啟思馬灣幼稚園咧，成日都鼓勵小朋友要走出校園嘅。咁即係有好多。譬如自信心啊，呢一啲其實咧好難喺課室度去教佢哋，咁所以我哋都透過佢哋去外出嘅表演啦，去培養佢呢一啲自信心啊、大膽啊，即係願意去嘗試嘅精神咯。係，咁非常之好啦。咁其實咧我都知道啦，喺馬灣當中咧，應該咧你嘅幼稚園都好有特色嘅喎，不如同我哋分享下。我哋咧馬灣喺一個無煙城啦，咁所以環境好安全啦，咁亦都好多綠化啦，咁而我哋咧嗰個學校入邊咧非常之多嘅外籍小朋友，咁外籍小朋友同本地小朋友嘅比例咧達到1比5㗎，咁所以咧嗰個語境咧非常之高啦，咁亦都啦我哋有第4語啦，我哋都有學法文嘅喎，咁所以喺馬灣小朋友咧，除咗學廣東話啦、英文啦、普通話啦，仲有法語添。係啦，咁仲有我哋學校都有個攀石場嘅喎，咁攀石場都係喺我哋嘅體能嘅課程之中啦，變咗我哋個恆常嘅一個特色嘅課程嚟嘅。哇！真係好開心，即係佢哋喺返學嘅時候咧，可以學種咧唔同嘅多種嘅語境啦。冇錯。亦都相對嚟講喺運動方面咧，亦都可以好好發揮。係啊，因為我哋仲有個咧戶外遊戲場咧，係啦，都有2000幾尺嘅，係啦，咁都係佢哋喺佢度可以跑步啊，或者做一啲戶外嘅伸展咯。Everyone, it's night time. Do you see the stars in the sky? Wait, where's my favorite star? Let's find it out.
啦，做好自己就可以啦。我哋不論輸贏，最緊要係咧重在參與。